生肖屬虎嘅朋友嚟到馬年咧，由於今年係冇吉星照住啊，所以我哋要有心理準備，好多嘢都要親力親為，冇貴人嘅照應喎。咁傳統上冇吉星照嘅時間咧，就要借對宮屬猴嘅星過嚟啦。但係借過嚟嘅力量咧，我哋只有3成嘅咋。咁而借到嘅就係驛馬同埋文昌星。驛馬顧名思義係走動嘅星啦，所以屬虎嘅朋友如果今年多啲走動，又或者打工嘅朋友多啲爭取一啲出差嘅機會，讀書嘅朋友亦都可以往外走動讀書嘅噃。文昌星本身就係讀書有利，如果今年咧出國讀書或者進修係非常之好噶。做生意嘅朋友亦都不妨拓展一啲嘅海外市場。但係頭先都提咗啦，借翻嚟嘅星嘅力量唔係好大，今年都係要靠自己多啲啦。仲有一組空星喺度，就係子貝、白虎、大煞同埋飛廉啊。子貝係人哋督你背脊，所以喺呢個年份入邊咧，我哋喺人際關係方面要小心啲處理。好多時咧，所謂言者無心，聽者有意啊。另外仲有白虎星喎，係好惡嘅女仔啊。今年遇到嘅女仔都係脾氣唔好嘅，咁所以今年咧，我哋盡量忍讓一下，人際關係好啲，自然做嘢就順利啲㗎啦。